近兩步。係㗎，但係其實我覺得算得冇關係，都係自己諗咯，都係自己查。好少啊！你對呢度。頭先你點過嚟啊？的士啊？咁佢邊個位放低你啊？我有。有停車場喺度。正常應該係有嘅，應該有個閘口俾你入車，但係應該未開晒。哦。尷尬啊！我地鐵其實我喺黃大仙跟住上嚟。都15分鐘啊！黃大仙上嚟先，即係個站上嚟嘅話，係啊。我覺得都係。補翻鑊，補翻鑊。阿廉呢排啲狀態一般嘅係，佢一射唔到，又唔知可以點。你睇下。4分鐘。相同位置，哇！5分鐘俾人 game 咗啊！